即係我哋係咪應該再要好似即係好似某啲人就要好似高高在上咁樣，定係應該係大家係一齊平等咁樣？好似教會就係咩？我覺得我唔係教，我未必係咁適合評論啦。但係想嗰時話教會可能有啲話。啲教徒就覺得係自己信教嘅，我就要令到你哋個個都信教嘅。有啲人嘅心態就係咁諗，有啲可能話我信教啫，但不過我都尊重你信仰，都係話互相可以有討論空間嘅。反而就有啲就係咁諗。係咪我走？係啊，住喺呢個朋友就走咗。或者我想回應下你哋兩個頭先嗰個，我覺得好有意思嘅，即係嗰個，即係都係重複嗰個，即係重複啊、形式啊，即係你係喺一個重複入邊揾到自己，定還是喺一個重複入邊冇咗自己啊？我覺得呢個嘅即係比較呢兩樣嘢係好有意思。我想問下頭先 Frankie 佢講話即係宗教經驗同埋應該好即係用佢哋啲講法即係你話返教會俾唔到宗教經驗你反而係喺你啲經驗入邊去諗返一啲即係宗教啲。我覺得我覺得好有意思嘅呢個咁嘅分法，因為我第一我唔係教徒嚟嘅，所以其實我唔識得即係其實我諗法就唔係從一個即係教徒嘅諗法嚟。我雖然我都應該冇一個叫教徒嘅諗法嘅應該，咁但係 anyway 啦咁樣我喺度諗緊嗰樣嘢咧，就係我想頭先想回應頭先嗰個朋友嗰個地方咧，就係我覺得即係。譬如你行咧同打鼓應該係好大分別嘅，即係我雖然即係我唔係行到我行咗2個月，因為都唔係行，即係都係打咁樣，唔係冇乜機會行啦。咁但係對我嚟講嗰個點講咧？即係我覺得咧點樣即係譬如用翻古斌你頭先嗰個一開始嗰一對，即係嗰兩個情況，一個就係你喺個集體入邊冇自己，定還是喺個集體入邊揾到自己？我覺得嗰個。對我嚟講，嗰個好似有少少即係 misguide 咗嘅位咧，就係你都係諗自己啊嘛。而我覺得嗰個苦行嗰個對我嚟講，好似好有即係嗰個有意思嘅嘢就係你好似你行去一個即係譬如你行去荃灣地鐵站嗰啲咁嘅 situation 咧，你唔係喺嗰啲度揾你即係揾到自己定還是冇自己都唔係重要，最重要係你係割開咗嗰度嗰個即係你姑且叫做荒謬嘅現實啊！即係你嗰種。即係大家喺度行，你冇乜感覺，即係做同樣嘅嘢。呢個咁嘅情況係比苦行呢條隊，即係講可能有啲誇張，有啲浪漫啦。但係即係嗰個咁樣嘅市況咧，係比嗰條隊即係割開咗嘅。即係而呢一樣嘢係，我覺得係 reflect 翻轉頭就係揾到自己係呢個意思咯。即係而唔係話我嗰刻感覺好充盈啊，跟住即係突然之間覺得自己好有生命力，而係話。你本身個世界死㗎嘛，咁跟住你割開咗樣嘢，咁嗰個生命喺呢度走翻入嚟咯。所以嗰個揾到自己定還是冇咗自己嗰樣嘢，唔係即係你唔係淨係，即係我懷疑，即係唔係淨係好似佢喺有個大光燈照住你，你淨係得佢自己，跟住你喺呢個情況之下，你係去思考你冇咗定還是你有咗，而係喺一個大啲嘅 situation 底下，你做緊呢樣嘢，其實係你要令到。係咯，我都係個意象都係嗰條隊係割開咗個現實，即係割開咗一個平時大家都冇乜感覺啦，可能已經冇感覺咗好耐嘅一個現實，而係呢一個嘢令到嗰個自己翻嚟。咁所以即係相對於譬如你話工廠嗰種重複，就係因為佢唔係佢嗰個重複，你唔係割開緊一啲現實啊嘛，而係話你係一路你令到嗰個現實維持啊嘛。咁所以嗰個分別我懷疑係喺呢一度。如果樣嘢唔係 strictly 係嗰個。即係自己就入邊就叫內，跟住外邊就叫外，而係話你搞彎，即係你搗亂咗出邊，咁跟住嗰樣嘢翻轉頭就變咗一個你嘅揾到自己嘅意思。我覺得係好似係咁樣樣。頭先嗰個討論好有趣啦，同埋都好有啟發性。咁有一度咧，即係講話重複係失去自己，抑或係重複令到尋回自己咧，係咪？咁我諗起即係其實聖經裏邊咧有一個嘅 message 就話，當我哋捨棄生命嘅時候咧，我哋就得咗生命。即係呢個咁吊詭嘅一個嘅狀況咧，就好似忘我同埋尋找自己嗰種咁樣嘅狀態咁咯。即係當我哋好忘我喺一個好繁忙嘅街道裏邊，喺
係有一個好似彷彿一隊人有一個目標，但係有一個喺個集體裏邊咧係冇咗自己嘅。但喺呢個冇咗自己裏邊，其實有揾到自己嗰種好吊詭嘅狀態咯。咁第二咧就頭先嗰個朋友分享嘅嗰度咧，我覺得呢樣嘢好緊就係講嗰個支配、控制同埋支配咯。即係其實好多時我哋可能搞參與社會運動，我哋係好有一個理想嘅目標嘅嚇。咁但係當我哋去到有一個位就係，其實我哋好想去控制個結果嘅時候咧，我哋就失去咗我哋原先嗰種我哋原先係想得到嘅嘢，或者係想追尋嘅嘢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嗰個 click 嗰點咧，就係當我哋係去到一個嘅狀態，我哋好想影響個結果嘅，好想去控制個結果嘅時候咧，咁佢就嗰個失落就嚟咯。咁我諗好多一啲嘅問題啦，或者追尋理想嘅過程裏邊咧，呢一個就係一個位咧，係令到啲嘢變質咯嚇，即係嗰種想控制、想支配一種咁樣嘅慾念嚇。咁我想講正係我就喺苦行嗰度咧，其實我喺立法會裏邊咧，我去咗2晚啦。咁嗰個苦行我冇喺參與當中，但係我作為一個喺客觀去睇嘅人咧，其實俾我一個好大嘅發現咧，就係即係嗰個苦行係好慢嘅嚇。即係雖然咧，其實喺一個咁嘈吵嘅環境裏邊咧，我都覺得好難得嘅，等佢可以做到咁樣。但係一個好深嘅感受，其實因為我哋反高鐵啊嘛，咁跟住就俾我諗到個速度咯。即係其實點解我哋個生活個節奏要咁快嘅咧？咁樣我哋係為乜要咁快咧？咁樣有時自己其實放緊假嘅喎，行即係去地鐵都好急腳咁行啊，成啊咁樣。跟住有時突然間會醒悟就係我咁急做咩？但我哋就係生活喺一個咁急促嘅城市裏邊咯。而呢個城市不單係急促，亦都係充滿競爭性咯。咁而家競爭性係令人與人之間係好扭曲咯，即係嗰個關係好扭曲。咁我覺得呢個正係連結翻成個反高鐵背後嗰種嘅，即係嗰種嘅意識同埋對關係嗰個重視咯。另外即係苦行者喺個同個土地咧、大地嗰個接觸咧，都係令我覺得其實用個身體點樣同個大地嘅接觸，通過身體呢個即係咁謙卑咧，其實亦都係同邊緣群體咧嗰種嘅連結咯，即係唔係講嘅，係用嗰個身體一種好具體一種嘅呈現啊咁樣嚇。咁呢個問題想講嘅，咁我想講下呢個鼓手同埋團長嘅心聲。喺大家傾到呢個位嘅時候，咁唔緊要 Vincent 走咗，自己同佢講翻。我覺得冇乜所謂，即係大家嗰個領受係可能唔同。咁咧，我苦行完一輪之後咧，就變咗鼓手啦。因為我開始發現鼓手嘅不足夠，咁咧就打鼓。我發現打鼓係另一種大鑊嚟嘅，即係咧，我覺得咧苦行嘅時候咧，嗰個專注同埋享受咧。確實要其他人嘅努力係換取翻嚟。鼓手就開始世俗一啲啦，因為咧聆聽個 beat 咧其實係難度係高嘅，同埋我哋發現鼓手咧一試就靈啦，得唔得真係好清楚啊！實在，因為咧一個鼓唔得佢係會令到前後嗰啲冚唪唥亂晒大龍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冇辦法，開始有啲天賦嘅嘢要出嚟啦，即係真係要有拍子感先可以打得鼓，呢個係真嘅。咁好啦，開始打鼓嘅時候就係點咧？個鼓勁重啦，然後咧你喺中間嗰啲就會人格分裂啦，因為隊頭同埋隊尾嘅鼓聲，你明顯你自己感受到兩種鼓聲嘅唔同，跟住咁邊咧咁樣，咁咧就即係係咯，就要好艱辛咁樣去維持翻嗰個 beat 啦。跟住我覺得好唔好意思就係我成日都要改正我後面嗰個鼓咯，除非我有得呢個狀態我繼續人格分裂咁樣，總之停就停，有就有咁樣啦。如果唔係 otherwise 就要聽住前面嗰個嚟去更正後面一個啦。但其實都即係呢個過程都開心嘅，因為鼓手咧睇住前後咧嗰個同在啊，即係一齊去做緊嗰個 sense of belonging 啦，嗰個擁有感係更強，因為望到成個隊伍啊咁樣，好鬼開心嘅其實都。咁係啦，但係鼓手同埋鼓手咧，其實
喺另一個 sense 係更加專注，因為咧好笑，我行下咧行過嗰個文化營咧，啲人食緊糖水嗰邊咧，跟住有人問我你做乜咁樣貴，跟住我答佢26步啦咁樣，點解26步？26公里啊咁樣，跟住打我26公里咁樣，佢問咁你手裏面攞住咩？種子同米啊，佢問我，跟住再問嘅時候我答佢可唔可以唔講？我再答你我打唔到鼓啦。咁樣咯，咁所以呢一幕我就覺得其實佢對鼓手另一種嘅感官嘅專注啦嚇，係另一種嘅挑戰嚟嘅咁樣。咁咧鼓手心聲啦，咁然後咧就輪到團長心聲啦。咁去到大追苦行嘅時候咧，我就負責 coordinate 嗰啲嘢嘛。咁我當然係完全進入唔到呢個苦行嘅狀態啦，因為最瘋狂嘅一日真係幾十個電話啦，講緊街邊人可以揾你啦，記者可以揾我啦，之後嗰2日嗰啲安排嘅人可以揾我啦。咁所以咧係好繁忙嘅，繁忙到一個地步咧，我覺得我個身體，即係我承受唔到咁多事情咯。我夜晚係閂唔到機啊，我係瞓唔到覺直情，我係第一晚瞓得2個鐘，跟住第二晚瞓得4個鐘。其實我1點已經攤到我張床度，因為我第二朝我知我好早就要起身啊嘛。